爛車先爛底啊！嗱，呢位粉絲咧，佢驗車嘅時候先發覺自己個底啊爛成咁個款喎，問我可唔可以做底盤裝甲？其實啊，呢個時候已經太遲啦。底盤裝甲咧係越早做越好㗎，尤其係我哋沿海地區咧，天氣非常之潮濕啊，個底幾時爛都唔知㗎喎。底盤裝甲咧唔單止有防鏽嘅功效，更有隔音嘅功效㗎喎。你睇下呢啲日系車啊，啲鐵皮啊非常之薄，同埋咧原車咧係好少個地方係有保護嘅，所以咧啲噪音啊特別大㗎。做咗我哋嘅底盤裝甲之後咧，你睇下啲粉絲嘅反饋。依家做咗之後同未做啊，真係完全兩個樣啊！如果你台車啊仲未做底盤裝甲嘅，記得揾阿廖姐喎。